咁大家好啦，我 Sidhu Alexander Indra 啦，咁大家望到就係呢個3格小巴咁樣啦，咁我就想介紹呢架小巴先嘅，咁就呢架小巴咧就80號 M 推出嘅小巴嚟嘅，咁啊寫住去荃灣嘅，咁就大家望到就係呢個 price tag 就係4.8啦，咁就寫住 BS6882車牌號碼啦，咁就裏面咧大家望到就係裏面有個司機叔叔喺裏面揸車咁樣嘅。咁呢一個小巴咧就有個特質就係咧，佢有一個特質就係佢呢個就係一個街頭嘅一個情景咁樣嘅，咁就大家望到啦，咁就呢度望到，即係佢望到就係佢有一個女途人行緊啦，咁佢呢度亦都有個就係巴士站咁樣嘅古代，即係唔係古代係50、60、70年代香港嘅九巴巴士站咁樣啦，咁就寫住巴士停留處咁樣 bus stop here 咁樣嘅九巴嘅巴士站咁樣。50、70年代咁樣啦，咁裏面有2個男乘客喺裏面嘅，一個着藍色衫，一個咧就着綠色衫，一個着藍色衫，有2個男乘客喺裏面嘅。咁呢個就係個車尾啦。佢優勝之處就係佢真係有個倒後鏡，有個相當之逼真嘅倒後鏡喺度啦。佢呢度右邊有倒後鏡，左邊亦都有倒後鏡嘅。大家望到就係都好逼真嘅。呢架小巴整得好逼真嘅，咁呢架小巴就2013至2014年推出嘅，咁就左右推出嘅咁樣啦。咁我就啱啱先買入嘅咁樣啦。咁第二架小巴啦，就係呢架小巴啦。呢架小巴就係成泰嘅公司啦，有限公司所開辦嘅38號 M 小巴咁樣咧。大家望到就係呢架38號 M 咧，寫住竹園迎福苑去黃大仙地鐵站咁樣，呢架小巴嘅車牌就係 NM1628咁樣。咁點解有人會問點解冇2蚊乘車 logo 嘅？就係因為呢架小巴，即係呢個就係因為 NM1628咧。咁呢間公司就係呢間公司咧就係有呢架車嗰陣時咧，就2015年嗰陣時咧就政府推出呢個2蚊乘車優惠嘅。咁呢架小巴肯定係2015年之前咧嘅約某個時間咧，就呢間公司就有呢架 NM1628嘅小巴嘅作為佢嘅車隊咁樣啦。咁佢個路線牌都整得相當之精緻咁樣，有38號 M 咁樣，地鐵站咁樣啦，有個地鐵站 logo 咁樣嘅，地鐵站 logo 咁樣嘅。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車身啦。大家望到呢一度，呢個就係個車頭。呢一個咧就係佢其中一個車身啦，其中一個車身都整得精緻，好逼真嘅，同真車即係基本上係差唔多一樣咁滯咯。個字體都好精緻咯，同個真車同埋實際上真正嘅真車一樣咯。咁呢個小巴嘅車尾就有個紅色嘅校營業證咁樣啦。咁呢一個就係佢其中一個即係一個車身咁樣啦。咁嗰個亦都佢右邊嘅車身，亦都係有一個就係即係側邊嘅車身都有一個路線牌，就係38號 M 咁樣寫，連 include 埋佢嗰個就係 MTR 個 logo 咁樣嘅。咁好啦，而家佢最後一架小巴就係呢架小巴啦。就係呢架小巴就係豐兆投資有限公司開辦嘅103號小巴啦，咁就由清水灣去觀塘碼頭咁樣啦。就係呢一間就係豐兆投資有限公司咧，就開呢條路線嘅。咁大家望到啦，咁佢個車頭就係咁樣啦。咁佢下邊就係有嗰個價錢牌，寫住每位10個，寫住每位10個4咁樣嘅。咁呢架小巴嘅車牌就係 LV6780。咁咧。咁大家望到呢一度就係佢個車頭就係咁，車頭就係咁啦。個車頭就係咁啦。佢嗰個頭先有啲故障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即係大家體諒下。就係呢一個就係佢嗰個車身，佢有佢嗰個牌嘅，寫住即係 notice board 就寫住乘客必須佩戴口罩。咁呢一度有埋就係佢嗰個即係1.3米。或者夠3歲咧，
就需要付全費咁樣嘅。咁呢度下邊最底嗰度有兩個 logo 嘅，一個就係2蚊乘車優惠咧，咁一個就係佢個小巴同埋地鐵之間有折扣優惠嘅5毫子咁樣啦嘅折扣嘅。咁大家望到啦，即係呢一架小巴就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車身咁樣啦。咁呢個就係個車尾，有埋佢嗰個即係環保小巴個 logo， 豐田石油氣小巴個 logo 啦。咁呢度亦都有嗰個豐田石油氣小巴個 logo 咁樣嘅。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先。咁唔知大家有咩睇法咧？咁就多謝大家，拜。